紮嘅平息方法都可以接受，係解釋聖經呢個即係跌咗幾個啫。咁所以好多時咧，我哋會話喺嗰個即係用翻呢個啦，喺社會文化平息嗰度咧，好容易去了解啊！我哋用文化嘅方法去睇，假設用比例咧，用個當字的譬喻，我哋如果用呢個社會文化平息，就可以知道點解個父親當當子翻嚟嗰陣時，佢俾咗咩啊？衫、鞋、戒指，各有象徵，各有意思。你要用社會文化平息落去睇，哇！點解個父親係仁慈嘅父親啊？用社會平息去睇，佢唔理嘅，佢喺個榮譽與恥辱嘅模式裏邊，佢唔理會啲猶太人點睇個父親嘅形象，佢湧出去點啊？見到個仔邊人攬實佢，攬實個不潔嘅人。呢個不過不潔人係個仔，所以我用社會文化平息去睇嘅話咧，我哋清楚到點解佢會咁做，點解會咁做，點解個社會現象會咁做，點解大仔唔入去，用個方法去睇。咁當然啦，我引起大家去讀聖經啦呢句啊，慢慢睇下，講少少你咁所以我哋要用正確嘅詮釋方法去了解聖經話俾我哋聽嘅天主嘅真理。每度都有個益處，每樣都有個好處。讓我哋喺譬如一個大嘅真理裏邊，我哋摸到呢個真理，真係真理一部分，呢度一個真理一部分，呢度即係加入真理一部分，加合喺上嚟咧就變咗一個咩？多啲認識嘅真理，多啲認識嘅真理得唔得？咁如果了解咗之後咧，你發覺到原來咁嘅喎，聖言就成書，乜嘢成書啊？將天主説話寫成啊嘛。一本書，好啦，跟住隔落聖子就成人，幾時啊？聖誕節啊嘛，你啱啱過咗聖誕節啊嘛，係咪？聖言成了血肉，寄居在人間，好清楚啦呢個咁所以咧兩個呢個多數講緊咩？只是咧係舊約嗰部分，天主不斷上次都講過啦，天主嘅聲音喺舊約裏邊不斷咁講嘅，藉着先知，不斷將佢嗰個聲音話俾人聽。新約裏邊即係出過兩個天主説話出咗2次啫，我討咗歐陽十個光啊，因為我同樣聽到，所以聽到你幾好咧係咪？一次就喺約旦河，這是我的愛子啊，另一次喺邊度啊？又去參加啊！歐陽十個堂啦，我哋係啦，就顯示咁其他乜嘢？有咩咁係咪天主聖言斬咗啊？咁天主聖言冇出聲啊？天主聖言幾時出聲啊？對耶穌咯，耶穌天主不斷咁出聲，話俾我聽，天主真正係邊個？真正係邊個？佢點解要做呢樣嘢？點解派遣佢嚟到呢個世界上，將舊約嘅法律嘅天主變成咩啊？新約嘅仁慈嘅天主。所以法利賽人就話：經常咁嘅法律咁樣，梅瑟法律咁講啊。但係耶穌話唔係啊，而家仁愛嘅天主出咗嚟，係嘛？係兩種表達，清楚？法律嘅天主同埋仁愛嘅天主，由法律嘅天主變成咗仁愛嘅天主。咁所以咧喺度嚟講，聖言成書，聖子成人，咁即係乜嘢咧？不尊就卑啊！天主原本高高在上，佢聖言成書，將佢説話由無限嘅，將變成一個咩？呢個人嘅文字。變成一本好似呢本書，即係當你假設呢本聖經啊，假設就係點啊？就係呢本書。好啦，咁所以咧話俾我哋聽呢本書咧，無論咩譯本都好啦，請大家唔好擺喺廁所。呢個就聖言成書，唔好擺喺廚房喺戰鬥底，因為呢個聖言成書係嘛？好啦，如果我知道個情況之下，天主説話喺呢度講神聖嘅話，好啦，佢又不尊就卑，令到咧另外啦。耶穌基督係神嚟嘅喎，係天主嚟嘅喎，佢係無限嘅喎，甘願自己撇去無限嚟到呢世界上成為咩啊？有限，除咗罪之外，佢完全同我哋一樣，受人管轄，甘於貧窮，係咪？為咗貧窮，甘於貧窮嚟到呢個世界上，去表達出咩？天主愛人嘅訊息
不斷就備。咁因此咧，我哋明白到天主咁樣愛我哋嚟到我哋呢個世界上同我哋一齊，目的係咩啊？就係個救恩歷史嘛，就係帶俾我哋聽佢嘅真理啊嘛，係救贖嘅真理啊嘛，係救贖嘅歷史啊嘛，啊，好，係咪夠鐘啊？再嚟啊！再少少 OK， 唔緊要，得嚟啊！你對手係要行，我舊約嚇，對舊約，呢啲明白多啲就 OK 㗎啦，呢啲就清楚啊，對舊約。咁舊約最重要係乜嘢啊？有啲人咧係唔尊重舊約嘅，因為咧舊約其實佢有啲人唔識睇添，唔係有啲人真係可能唔知佢講乜。你諗下揸住本編年記，你睇下讀下讀到你真係悶到即刻冚埋㗎啦，係咪？咁但係我編年記係咪啊？都係天主聖言嚟㗎喎，係咪？好啦，咁所以我哋喺舊約做啲係乜嘢咧？了解天主本性同救贖工程。天主本性咩啊？係愛我哋，創造我哋嘅天主，創造我哋嘅目的係乜嘢？分享佢嘅無限嘅大愛同埋佢嘅聖容光輝同埋佢嘅美善，讓我哋能夠接受得到啊！好，同埋救贖工程。跟住佢話天主係仁愛嘅天主，佢嘅許諾同埋救贖，佢許諾必踐啊，即係實踐必實踐。亞巴郎同亞巴郎許諾，同達美嘅許諾啊，舉個例啦，呢個都係實踐咗。啊，或者救贖，不斷用佢嘅方式救贖佢嘅選民。哇！天主係唯一嘅天主，因為世界上只有一個天主，只有一個天主，其他都係咩邪神或者偶像，人手做嘅木偶啊！哇！天主係生活嘅天主，係參與人類歷史，特別喺以色列民嘅經驗裏邊。我個經驗最大經驗就係紅海啦，祝福我經驗啊，最偉大嘅經驗，祝福經驗。哇！天主係最完美嘅通傳者，藉着先知嘅口向人説話。主動藉着先知嘅口向我哋講話，呢個最完美嘅通傳者，係明白啦？好，跟住啊，咁睇下天主嘛，天主揀選一個民族係救贖嘅一個步驟，係救贖嘅一個步驟。好，佢救贖全人類嘅計劃嘅其中一部分。跟住咧。對呢個民族，對呢個民族或者以色列民族，對佢嘅工程有所貢獻，因為佢代表咗咩啊？代表咗天主向全世界去傳播天主嘅救恩嘅喜訊，應該有貢獻啊！好，跟住咧，將恩佢託付俾佢，呢個佢就係呢個民族，即係以色列民。哇！得到咩咧？你目的係咩？全人類嘅救贖。咁你就會問點解天主唔揀意大利人，或者係我哋中國人去做佢嘅選民咧？咁大家可以睇《申命記》第7章，目的係乜嘢？因為當時亞巴郎嗰個民族係咩？全世界最卑微嘅、最弱小嘅民族，所以天主就揀嗰個民族作為